大家好，我 Dr. 張。咁咧今日咧就嚟到數學嘅第17課，咁咪仍然係關於嗰啲圖表啊 ，graphs of functions。咁未講之前呢，希望大家可以點讚、留言、分享同埋訂閱我呢個頻道。如果想一次過睇晒我所有嘅教學影片呢，可以去 www.letsgo.online 嗰度咧就有晒所有嘅影片噶啦，係完全免費嘅。好，我哋而家開始。好啦，今日嚟到第17課啦。未開始 graphs of functions 之前呢，嚟一個少少嘅回顧啊，重溫下 Form 1至到 Form 3你哋學過嘅有關嘅資料。首先呢，我哋嚟一個少少嘅 review 先啦。如果你喺個 graph 入邊咧有一點啦，咁呢一點叫做 P 嘅話咧，呢個 P 咧就當然有 x 同埋有 y 啦，呢一點咁樣。咁呢個 PXY 咧，你想移動佢嘅話咧，其實咧你就改變好簡單嘅啫。譬如話你想向上移嘅話咧，上移 k 咁多個數值咧，你就用 PXY 加 k，y 加咗 k，y 嘅數值大咗啦，咁呢一點咪向上移咯嚇。如果係向下移嘅話咧，就當然係 y 減 k 啦，咁去到呢度啦嚇，去咗 k 咁多啦。咁向左移右移係點樣啊？咁咧就係 P4 同 P3，咁咧就用呢一個方程式咧就 OK 噶啦，咁相當簡單嚇。好啦，跟住咧就係話如果你係要將佢咧做一個 reflection， 即係鏡影嘅反射嘅話咧，譬如話我用個y 呢個嚟做一把鏡子，將呢一點咧鏡影反射去鏡嘅另外一邊咁樣嘅話咧，其實咧就係如果你有 xy 嘅話咧，你就變咗減 xy 就得啦。同一個道理啦，即係如果你話鏡影反射喺 x 呢條線當一個鏡嘅話咧，咁咧你個 P 咧就反射去呢一點咧，就 y 就轉咗做減 y 就得噶啦。如果反射再反射反射再反射兩個鏡咁反射嘅話，呢個去喺呢度咧，咁咧就係減 x 減 y 兩個一齊做，咁又搞掂啦啊！以上好簡單啫，啲例子啊，嗰個理論都好簡單。好啦，咁我哋而家開始咧，今次咧就唔係做一點嘅反射啦。今次我哋學咧就係話成條 graph 係點樣咧咁樣。咁咧我哋咧就有譬如話有一條 quadratic equation 嘅圖表啦，有一條曲線啦咁樣啊。咁咧我哋咧就呢一個咧就係有一個 function 就係等於呢個嘅。呢個咧就係第一條曲線啊。第二咧就係我哋有條直線喎，即係曲線再加直線。咁呢條直線咧亦都有個 equation 啦嚇咁樣。咁如果我哋話要揾下究竟 x 同 y 呢一對係啲乜東東嘅嘢咧，咁其實咧就好簡單啫。如果你喺嗰個 graph paper 嗰度咧，喺嗰啲圖表紙嗰度咧畫晒呢兩條線出嚟咧，兩條線嘅交叉點咧就係呢個答案啦。咁每一個交叉點有個 x 同 y 喎，即係譬如話呢個交叉點嗱，譬如話呢一個交叉點咁樣啦 ，y 就等於5啦 ，x 就等於正2啦啊。咁如果另外一個交叉點咧就呢度啦 y 又等於5啦，呢度等於-1.6咁樣啦啊。咁所以咧我哋個 answer 就可以咁寫啦啊。咁咧呢個就係用圖表嘅辦法。以前學嘅所有嘅圖表嘅公式啊方法咧放晒落去。最主要就係揾兩個圖線嘅交叉點咧，就係你個答案啦嚇。如果我想solve inequality 咧，inequality 即係話咧，如果我想知道個交叉點嗰啲區域係點樣計法嘅話咧，咁其實就同上面嗰個交叉點係一模一樣嘅。喺呢度咧，我哋咧就係話揾到個交叉點之後咧，然後咧就係睇下個交叉點係點樣分別嗰個區域喎？咁呢個區域咧好明顯啦，即係呢一點嚟講咧係代表咩啊？呢條線啦。咁呢條線有啲咩特色啊？呢條線咧就係話 x 係大過2啦，而係咧而 x square 乜乜係大過5。咁呢個就係代表呢條線嘅特性啦。咁如果呢條兩個交叉點嘅中間呢個位係點樣咧？就代表呢條線喎。呢條線咧有咩特別咧？呢條線咧就代表咧就話咧 x 咧就係由-1.6至到2啦，而嗰個 y 有咩特性啊 ？y 咧個高度咧係低過5嘅，咁呢兩個咪知道啦，因為5係呢條線啊嘛，係低過5就係呢度啦。咁而 x 咧就係夾死咗呢兩個位
y 就夾死咗呢個位，咁所以咧你個 area 咪就係等於呢度啦嚇。好啦，咁啊最後一個咧就係話呢條線就話 x 係-1.6，嗱呢個咧就係負數嘅，所以咧我哋講緊呢邊嘅嗰個位，呢邊個位咧有個特性咧就係講呢條線啦，呢條線咧就係大過5，同埋 x 係細過-6嘅。咁用呢個辦法畫一條 graph 出嚟，咁你可以靠呢兩點同埋 x y 線咧就可以分析到一個個唔同嘅區域啦。咁呢啲區域咧，咁你就可以作為答案啦嚇。好啦，咁咧就另外一樣嘢啦，就話好啦，我譬如話有個 graph， 我哋想人為咁樣移動佢，話呢條就係我哋講個 graph， 人為咁移動佢，唔好話講直線先啦，直線簡單啲嚇 ，y 等於 x 一條咁嘅直線，人為咁樣移動佢咧，其實就好簡單啫。就譬如話想移動上去一格咧，就 y 等於 x 加1啦。如果想佢成條線移動去下一格咧，咁條 equation 咧就寫 y 等於 x 減1。咁呢個其實以前都學過啦，即係話正常就係喺個0嗰個 y intersection 噶嘛。要落到嚟呢度咧，即係話將嗰個 graph 移動一個咧，其實將佢減1就得噶啦。咁呢個咧就係話喺 x 減1嗰度做手腳啦。咁如果係成條 graph 想上落移動咧，我哋用同一個原理，即係喺 y 呢個 y 咧，本嚟 y 等於 x， 即係頭先嗰個例子咁啦，將佢加一個 k 喺後邊，加個 k 咧就係話向上 k 咁移動咁多。咁而呢個咧，如果減 k 咧，就即係向下 k 移動咁多啦。咁呢兩個移動辦法咧，就係用一條 y 等於 f(x)。係咪 f(x)？ 咁我 g1、g2 係代表咩咧？g1、g2 係代表一個新嘅 function 咧，係移動咗之後嗰個 function。g1 咧就係講移動咗之後向上嘅 function，g2 咧就係話移動咗之後向下嗰個 function。所以記住啦，呢兩個就係關鍵啊。好啦，咁如果想移左移右就點咧？咁咧就想移左移右咧，我哋咧就係要咁樣啦。即係譬如話我有一點係0㗎嚇，呢個咁啦。點想移佢喎？咁移佢咧，就係話而家呢一點就 x 係等於0嘅嘛。咁我哋呢一點咧就 x 係要係2 ，x 係要2。咁所以話咧，如果 x 係本來係0嘅話咧，咁咧你就要係2啦，即係因為2減2變咗0，即係就移過去啦。所以咧，如果你係 x 減2咧，就移過呢邊兩個位；如果 x 加2嘅話咧，移過呢邊。移過左手邊兩個位。好啦，咁如果係話統嚟計咧，就係用呢條 equation，就係話我哋咧就唔好喺出邊加啦，喺個 function 入邊本來係 x 嘅，我哋將佢重新寫成 x 係減 k 或者加 k， 減 k 加 k 咧就代表移左移右咧 k 咁多個位。記住 k 係正數喎，咁樣就可以移動噶。咁啊，你知道呢個特點咧，咁所有第啲嘢計數都可以咁樣計咯。你移幾多啊？20步啊，咁咪 x 本來係寫 x 嘅，你咪寫 x 減10咯，咁樣啦嚇。好啦，咁咧嚟到咧就最後一個咧就係話 reflection 啦，即係話如果我有真係一個 function 係咁樣嘅啊，唔理佢咩 function， 係 function 係咁樣嘅。如果係靠 x 呢條線由上邊鏡影倒影去下邊嘅話咧，我哋就好簡單咧，因為本嚟係正咧，就將佢轉做負咁就啦嚇。呢個簡潔明白啦嚇。咁如果我哋想將佢正變做負，但係唔係即係左邊右咧，唔係正變負啊，左邊右咁樣，左邊右同 x 入邊有關喎 ，x 入邊，所以呢個 x 咧就將佢變做減 x。即係本來咧就去咁樣正數去嘅，咁啊就去減數咁去，所以將個 x 咧調做減 x，咁咧就會有一個鏡影嘅線咧，個鏡咧就係嗰條 y axis 啦，咁呢個都好容易了解嘅啫嚇。好啦，咁咧就另外咯，咁如果我哋話有一個 sine wave 咁樣啦，個 sine wave 大細、放大、縮細係點咧？咁另外有個辦法嘅，如果我哋 sine wave 咁樣啦，想放大佢1倍係點咧？嗱 sin theta 啦，想放大1倍咁啊，乘個2喺前面咯嚇。咁統稱嚟講咧，我哋其實就係等於呢個 function 啦，即係話有一個 function，譬如話 sin x 咁咧，想放大佢1倍 ，k 就等於2啦。如果我想縮細1倍咧，k 係等於咩啊？等於0.5咯，
因為0.5即係原本係1就變咗0.5咁樣咯。所以放大縮細咧就用個 K 嚟調節咧就搞掂啦。即係話如果 K 係大過0咧，咁咧就就可以做放大縮細啦咁樣。咁如果 K 咧係大過1咁樣咧，大過1咧就1倍啦，1倍就正常啦，冇放大冇縮細。如果係 K 係大過1咧，就等於 enlarge 放大啦。如果 K 由0至到1咧，譬如話0.1咁就縮細咗10倍咯。咁咧就係縮細放大咧 along y-axis 即係上下咁樣放大縮細。咁如果我哋話左右咁放大縮細咧，都得嘅喎。左右即係唔係即係左右放大縮細。譬如話想將佢縮細咁樣點咧？就本嚟係 theta 嘅話咧，我就將佢變做2 theta。即係本嚟嗰個 waveform 就咁樣嘅，但係2倍喎，即係2倍個頻率喎，2倍個 sin 頻率，即係話個頻率高咗1倍啦，變咗2咧。咁你自然呢一個咁嘅 sin wave 咧，就將佢 compress 咗啦，壓扁咗啦。壓扁幾多啊？壓扁2啦，二呢一個咁嘅次方啦。咁你就睇到咁樣就可以壓扁咗2咧，就係等於縮細啦。即係話如果係 K compress 壓扁嘅話咧，就係用一個 K， 好似就 K 等於2。壓扁幾多咧？就係等於1/K。譬如話我 K 係等於2嘅，嗰 compress ratio 啦，即係壓扁嗰個比例係幾多？就1/2。即係話如果我放 K 係等於2咧，我個波形咧就壓扁到佢本來嗰個闊度嘅1半。如果我 K 係4嘅話咧，就會壓扁到佢本來嗰個幅度嘅1/4咁樣咯嚇。咁呢個咧就係顯而易見啦嚇。咁當然啦，如果我 K 係細過1嘅話咧，細過1就唔係壓扁喎，就係放大啦。放大嘅倍數係幾多咧？一樣咁計啦。即係譬如話我 K 係等於1半嘅，咁即係話我放大個倍數咧 enlarge 咗咧就乘2咁多倍嘅。咁即係話咧呢個咁嘅 sin wave 咧就會擘長咗1倍啦。咁呢度就可以好容易咁可以做到出嚟啦嚇。好啦，咁今節咧就好簡單就完咗啦。